驗，嗰個距離大概42公里左右，而個時間亦不足半小時再多少少。呢一位31歲成年嘅網紅係活躍喺西貢一帶嘅新界的士司機，佢經常喺網上面分享佢捱夜教呢個片段。佢星期五喺警方嘅防線被捕。我哋嘅人根據報告，今日周圍旅客嘅西貢郊野公園進行排放，並運營緊逆士車過口程，該司機喺合法排放上左轉右插，時速一路高達160公里。最後我哋去安全停該車輛，並以涉嫌危險駕駛拘捕該名司機，而該車輛亦涉及非法改裝，亦正被扣留檢驗。嗰個距離大概42公里左右，而個時間亦不足半小時再多少少。